越唱越強2025全球華人粵語歌唱大賽南太平洋賽區總決賽日前喺悉尼國際會議展覽中心盛大舉行，吸引嚟自澳洲同紐西蘭各地嘅參賽者及觀眾齊聚一堂，現場氣氛熱烈。活動以精彩嘅醒獅表演揭開序幕，象徵好運與祝福。隨後比賽正式展開，參賽選手們以粵語歌曲展現實力，從經典金曲到原創作品，風格多元，演繹動人。佢哋唔單止用歌聲表達情感，亦都展現對粵語文化嘅熱愛與傳承。經過多輪激烈角逐，評審團根據音色、舞台表現同演繹技巧選出優勝者。最終，葉家銘憑住出色嘅演唱奪得冠軍，將代表南太平洋賽區前往中國參加越唱越強2025全球總決賽，同世界各地嘅優勝者同台競技。越唱越強全球華人粵語歌唱大賽總策劃兼評審主席、廣州市演藝人協會主席廖百威表示，越唱越強不只係一項比賽，更係一個推廣廣府文化、促進國際交流嘅平台，讓全球華人透過音樂加深對廣東文化嘅認識同連結。其實呢個活動呢，係我哋一直以嚟都有構思要做嘅一個咁嘅活動嚟嘅，因為主要嘅目的呢，就係弘揚我哋廣府文化，推廣我哋嘅粵語啊。咁因為大家可能我唔知香港啊或者其他地方係點樣廣州，我攞廣州作為例子嚟講呢，其實而家呢，好可惜嘅一個呢，就係好多細路仔佢已經唔講粵語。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缺失嚟嘅，對我哋嘅廣府文化，我哋嘅粵語係一個缺失嚟嘅。所以呢，我哋就希望通過一個用歌曲歌聲呢種咁嘅形式，去將粵語更加好咁傳達俾大家，等更加多嘅人，年青人好，外地人好，唔同國籍、唔同皮膚嘅人好，都知道了解我哋嘅粵語文化。從我哋開始啟動之後，因為我哋有好多賽區，而家目前有20幾個賽區係分佈喺全球嘅，包括我哋而家澳洲啦，包括澳洲嘅幾個地方，然後美國啦、英國啦，包括我哋內地有好多個賽區，加埋而家好似應該有成30個賽區啦。30個賽區好多人好踴躍咁參加我哋呢個大賽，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欣慰一件事，因為呢可以通過我哋呢個咁嘅舉措，可以將我哋嘅粵語文化呢更加深刻咁印喺人哋嘅腦入邊，所以我就覺得呢個活動係非常有意義嘅一個活動。澳洲社區快訊報導本地華人資訊，歡迎觀眾以及各大商家提供不同社區資訊。我哋嘅報料電子郵箱係 news@ace-aus.com。我係最新嘅 AI 專員 Miss Ace。